嗰陣時嘅夏天總係好長，太陽穿過榕樹葉，碎咗一地嘅光。阿婆常話：人係草木，要扎咗根，心裏面先至踏實。雨一下，天井就成咗戲台，水珠落進水裏嘅聲音，我聽咗整整一個童年。騎樓遮得住風雨，卻遮唔住嗰啲穿街過巷嘅舊日子。空氣裏面總係一股陳皮同埋燒臘嘅味道，呢個就係生活滾燙又平凡。一盅兩件，慢落嚟嘅唔止係呢口茶，仲有睇風景嘅心情。夢裏總係返到嗰條街，原來最好嘅時光一直都藏喺呢啲尋常嘅影子。